有高峰啊，亦都会人生总会有低潮嘅时候。系啊，咁 Alice 觉得自己喺人生里边低潮系边段时间？谂下先，应该系1999年啊！我如果冇记错，试过8个月坐喺度冇嘢做啊！咁啊，一个市道问题啊嘛，即系1997之后开始，金融风暴之后开始啲嘢浮现啊嘛。咁我试过，我嗰阵时有签经理人添啊，佢就成日话俾我听市道差咯，所以后屘唔鬼签佢，即系坐咗8个月都冇嘢做，咁都几低落噶。咁咪所以可能嗰阵时开始变窄啦。即系你唔想去见人噶，因为嗰啲咩电影首映啊，嗰啲全部都唔想去。好多噶，好多嗰啲 call 你我哋有套电影首映啊，不如你嚟睇啊，请你睇首映啊。你要见记者啊嘛，咁、嗯、你唔想喺度讲大话啊嘛。系啲记者第一句梗系问你 Alice 嚟紧有咩工作？系冇。你讲紧嗰种冇系真系整整八个月系零啊，零工作，零任何嘢咯。即系无论系有收入嘅又好，冇收入嘅，即系冇收入嗰啲唔好计啦。即系佢话叫你去睇首映嗰啲唔好计啦。Under job 啦，系咯系咯。咁点嗱？嗰八个月嗱，我哋成日咧，因为我哋而家大家都睇到啦。虽然而家你话社会嘅经济，我哋香港嘅经济咧，就其实都。不错啊，我觉得咁、啊、但系咧，其实亦都依然系有一啲系生活喺比较艰苦困苦嘅一啲情况下嘅市民噶嘛。咁、其实你8个月冇嘢做，即系零收入啦。好少，即系真系教供楼唔够供啊。系啊。咁点算啊？争银行钱咯、啊，争啲争啲俾人 call 窿啊！爭啲咪要上 court 啊！我記得嚇，我爭咗幾個八個就係、是、8个月冇供我樓咯，因為我收入只係得只係維持到生活。咁如果我供咗樓，我就冇錢生活咯。嗰個月係啊，會係咁噶。咁咪後屘後屘要係一做到嘢就都多謝高志森啦。係佢俾咗個麗花皇宮我做，麗花皇宮。咁嗰陣時做咗69場。係。咁我收入真系相当唔错，系咁就变咗我系嗰阵时要问阿高志森预借啲粮，即系预支，预支系咪预支定晒咁多？唔系，咁啊10万10万咁抬翻入银行咯，系啊。但系你争咗银行8个月嘅几十万噶，同埋银行真系肯俾你8个月先追你啊？咁咪想要上课咯？即系佢一路其实有信俾你话你冇未供楼噶嘛？系啊，咁、后屘要预支人工嚟。直头，但系已经上咗 cut 噶啦，上咗 cut， 我记得系啊，上咗 cut 噶啦，所以我冇破产已经好叻噶啦。